仲記唔記得當初升大學選科嘅時候呢？你又會睇興趣定係發展前景嚟選科？有澳門廣場嘅聽眾就講到，因為身邊有啲朋友呢，啲理工科都好叻嘅，即係去一啲國際性嘅賽事都可以攞到獎啊，為校為澳爭光咁樣。但係你大學畢業咗之後，就澳門好似係咪冇啲適合嘅工作崗位俾佢哋做呢？咁所以佢哋最後都係做翻啲即係完全唔相關嘅文職啊，或者等考公務員咁樣。即係聽到政府話要搞嗰個科技研發產業園，咁其實係咪都係可以即係清楚話翻俾我聽呢個園區嘅定位啦，同埋會引入啲咩企業咁樣？即係會創造出幾多嘅一啲職位啦，等大家可以有一個睇得到嘅未來咯。如果要做到讀嗰行做嗰行，澳門對於科研投入嘅氣氛點樣係吸引到學生去選讀呢？係因為我中學嘅時候咧，就已經開始參加一啲嘅機械比賽啦，培養咗我對動手能力嘅興趣啦。咁我希望可以繼續喺呢方面度發展啦，所以我就睇到澳大嘅機電工程系啦，咁就一見到呢個名嘅時候，我就已經係好想去讀呢一科㗎啦。我覺得機電工程嘅前景咧係非常之廣闊嘅，因為我自己其實係有玩一啲嘅工程師學會嘅 student chapter 啦，咁所以我就認識到好多而家本地嘅工程師啦，即係一啲嘅前輩啦，咁我都向佢哋諮詢咗好多關於我哋畢業之後嘅方向嘅一啲嘅意見啦。咁佢哋全部都話，只要我哋主動啦、積極同埋肯學習咧，其實大致上都唔會有啲咩問題嘅。首先呢個智慧製造同埋工業互聯網嘅方面咧，都係有好大嘅潛力啦。我認為機電工程專業係可以有一個好大嘅就業空間喺入面啦。咁對於澳門嚟講，澳門嘅智慧城市升級啦，智慧嘅旅遊業咧都係十分需要機電工程嘅人才。近年政府都積極推動經濟適度多元化，扶持多個產業嘅發展。咁聽眾提到科技研發產業園究竟係乜東東呢？顧名思義就係為咗推動科研人才以及嘅企業在澳發展嘅園區啦。目前產業園已經係規劃當中，學生對呢一個產業園又有啲咩期望呢？如果係去到產業園嘅話，我覺得當然就係研發一啲嘅機械人咯。科技產業園呢，我希望政府可以引入更多嘅國內外嘅科創企業啦，更多嘅就業機會，攞多啲經驗啦。見到澳門嘅一啲高等院校都做緊唔少科研項目，有關於中藥、智慧城市物聯網、空間技術與應用等等。科研喺澳門嘅發展有一定規模，咁科技研發產業園又可以點樣優化現時澳門嘅科研環境呢？我哋澳門本身自己都需要有一個科研載體，譬如有啲可能本科畢咗業或者係碩士畢咗業，佢要創業，咁佢可能喺大學嗰度學咗嘅一啲新嘅技術，咁佢想轉化，咁其實佢就可以好自然咁樣就去到呢種咁嘅科研轉化嘅平台上邊咧去落地咯，即係俾我哋同學佢畢咗業咧，佢唔單止可能去外地升學，因為多咗個選擇，自己可以創業喺科技創新方面創業咧，佢就可以落到去呢個科技園呢個平台咯。政府正喺度積極推動籌建當中，短期內要引進目標嘅企業，提供臨時空間，以便先行落地研發。大家對於未來科技研發產業園嘅建設有啲咩期望呢？歡迎留言俾我哋，又或者打嚟澳門廣場發表。睇完片之後，記得訂閱頻道、留言同 share 我哋嘅片出去啊！